哇！呢個真係睇到冇一個神像嗰度，睇到有眼咁嘅條紋哦，新聞喺度喎。竹身你係睇到啊，係你㗎。嗱，而家現場呢度啊，嗱，睇到冇？真係有一個神像喺度啊！3分鐘奇景。嗱，喺度睇到冇？今日嚟到泰國呢度可以睇得到，就係呢個老細喺度啦。靚啊！冇喺馬來西亞係睇唔到嘅。呢度啦，呢度啊！泰國呢啲嘢發大你啊！睇意思啊！你幾次咯？睇意思。嚟，呢個拍攝嘅影影。你睇我呢張，你睇我呢張，冇影一影。你睇我呢張係咪？影咗嘅，影咗嘅，影咗嘅。呢張係咪？係咪？係啊，好大啊！咦？呢張係邊喎？呢張係咪？係翻係啊，幫佢睇。今日菩薩顯靈啊！呢啲就係有緣人啦。呢個奇景全部已經係有個有緣人。相係冇問題，係唔使送走優要影下一張放過去我女女嘅 Facebook 啊！放心啦，今日你哋有緣，你哋有咁嘅機會。哦。菩薩，你中意點嚟？真係。證明我哋好有誠心咯，係咪？嚟到呢度影佢喺度。全部都係有緣嘅。OK， 好 ，Go Go Go， 好嘛？未聽到啊？下先出咗去。係啊，就係。